呢個無敵海景係咪好靚呢？各位嗱，呢個呢就係海悅啦。跟住我哋推介俾各位啦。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呢，就係1956尺嘅4房雙套嘅單位喎。呢個單位呢係無敵嘅海景，亦都係可以呢望到南丫島啦。嗱，我而家身處呢個客飯廳嘅位置啦，非常闊落嘅，有成7.6米嘅喎。再睇下呢度落地大玻璃窗咧，好似有幅畫咁啦。呢個係航運嘅通道啦，係船內運道，呢度係非常位置優越嘅。嗱，依家我身處呢個主人套房啦，呢邊咧係非常闊落嘅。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可以放傾沙子嘅床啦，亦都係可以欣賞到呢個無敵大海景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咧主人套房嘅浴室啦，呢一邊咧亦都係有浸浴嘅設計啦，一邊浸浴一邊欣賞呢個無敵嘅海景啦。咁呢個洗手盆咧亦都係好特別嘅設計喎，呢個係長方形嘅喎，亦都係用咗天然嘅雲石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第二間套房啦，呢邊咧係落地大玻璃窗啦，採光度十足嘅喎，我哋亦都係可以欣賞到呢個無敵嘅海景啦。另外嗰邊咧仲有2間房間啦，係望到山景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廚房啦，呢個廚房咧呈長方形嘅設計咧係非常闊落嘅喎。呢度咧有著名嘅爐具啦，亦都有焗爐啦、洗碗碟機啦、咖啡機、微波爐。呢度咧最難得咧有個大窗啦，可以望到山景嘅喎，亦都係可以做到對流窗嘅效果啦，空氣非常清新嘅。嗱，今次咧我哋欣賞到呢個海悅咧4房大宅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請關注我啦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